漁農山天禧新推咗一間豪華裝修嘅4房單位，咁咧佢全屋有送空調俾你，訂製咗衣櫃，業主話足足使咗40幾萬裝修，非常之豪氣哦。咁咧呢個裝修我都係第一次見喎，跟住小林個鏡頭，我哋一齊上樓上參觀下啦。哇！我依家嚟到咗呢套單位啦，呢個單位你一定要認真睇下，因為業主足足花咗成40幾萬裝修，咁190方嘅一個面積，南北對流雙陽台嘅，咁可以見到我哋業主搭配得都係非常之用心。我哋可以先睇下陽台一個景觀，咁出到嚟呢，就係我哋南邊嘅一個陽台啦，呢邊。哇！你睇個景觀都唔差㗎喎，10幾樓個位置係可以望到我哋一個山景、高爾夫景觀，以及我哋一個湖景都俾你望晒啦。呢個景觀真係特別靚。咁可以睇到我哋呢個業主呢，佢用嘅裝修材料都係唔差嘅。佢地板用嘅係一個馬可波羅嘅一個瓷磚，全屋呢係做到咗通鋪嘅，而且每間房呢都有訂製衣櫃俾你嘅。咁呢邊呢就係我哋入戶門一個位置，佢係做到咗2梯2戶嘅哦。佢依家目前咧係整咗3個套間嘅。首先第一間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南向嘅一個套間啦。佢洗手間唔係好大，但係話你睇下呢個空間都有成10個方嘅，一線嘅一個高爾夫景觀都俾你望晒啦。咁我哋繼續入翻呢邊睇。嚟到睇到嘅咧就係一個餐廳個位置。咁呢個餐廳位咧，可以見到擺咗張比較大嘅圓形嘅餐台喺度，同埋一排嘅餐邊櫃都盡收眼底。呢邊咧，佢個客廳咧都係有裝咗一個中央冷氣俾你，全屋都有送冷氣俾你嘅。咁對翻過嚟就係我哋一個廚房嘅位置啦。目前呢個廚房咧唔係好大，佢係 L 類型嘅一個廚房喎。咁佢盡送空間咧就喺呢度北面嘅陽台啦。北面嘅陽台出嚟望個景觀嘅話都唔差嘅。漁農山金色果嶺嘅一個別墅景，遠處都係可以望到山景嘅。咁可以睇到，咁佢呢個位置咧係整咗一個洗手間喺度哦，唔係好大。呢個位咧就係整咗一個，就係可以作為一個洗衣房使用嘅。盡送空間呢個咧就係突咗之後拆咗佢咧，呢個空間都有成6個平方嘅，非常之實用哦。而且咁捨得使錢去裝修嘅呢一間，我真係第一次見。咁佢依家仲有2間大間嘅套房嘅，我哋繼續入去參觀一下。咁首先咧就可以見到我哋睇向北向嘅一間大套房先。咁呢一間咧係比較大間，有成20幾方嘅一個套牆俾你，而且都係有一個訂製嘅衣櫃套間嘅一個設計。咁呢個套間咧都有成20幾個平方，非常之大嘅。我哋最後嚟睇下主人房嘅一個空間。咁佢主人房咧係整咗一個衣帽間哦，咁靚嘅2排嘅一個衣帽間，仲有一個洗手間。咁大，裝咗一個大浴缸俾你，乾濕分離，完全幫你安排到位啦。成個間房嘅空間咧就有成25個平方啦。咁呢邊咧，你睇下呢一面都已經全部整好俾你啦。同埋呢邊望出嘅景觀咧，都係我哋一線高爾夫景觀嚟嘅。咁呢個單位我哋就已經體驗啦。業主真係豪氣啊，足足使咗成40幾萬去裝修。咁依家佢嘅總價咧係放到200幾萬嘅。想喺天禧揾一間咁樣嘅單位咧，你就冇錯過呢間啦。南北對流，係一線嘅高爾夫景觀，而且裝修非常之靚哦，全屋訂製嘅呢個衣櫃同埋冷氣咧都係直接送俾你嘅。想睇樓嘅話就揾翻小林啦，小林公司咧就喺漁農山樓下嘅，仲有好多漁農山嘅房源。